係我樂少啦。其實我 YouTube 名係 CLM 啦，我遲啲改翻㗎啦。今日咧介紹我而家同我啲朋友玩緊嘅 Minecraft 手機 server。好，而家睇下啦。嗱，呢個我 friend 間屋啦。呢個我人嚟嘅。我用緊我部 pad 嚟拍啦，我部手機係拍唔到片，所以我用呢個嚟拍。我人喺度嘅啫，唔會喐嘅，喐嘅就會撞鬼嘅啦。好，叻機。好，呢個就我哋嘅重生點啦，係咪好大好成城堡嘅咩？係預防嗰啲盜用者入嚟嘅，因為咧要我哋嗰啲創造模式嘅人先可以開門嘅啫。嗱，見到啦，見到呢度啦，門得一個門口嘅啫，呢度封住咗，係地基嚟呢啲。好啊，跟住呢個就係 PVP 場啦，雖然咧細啲嘅呢個，遲啲要擴大㗎啦。呢個咧就係呢個我 friend 入咗嚟啦，呢度就係跳樓機，呢度咧呢啲嘢全部都樂器嘅，係咪好靚咧？嗱，個鐘咧顏色有少少怪。好，啱啱我 friend 入咗嚟啦，睇下佢哋嘅生活，轉裝嚟嘅，轉裝嚟嘅。轉咗嚟嘅，等陣啊！我呢部咧打唔到字啊，我要用我部手機嚟打字。等陣啊！但係我睇唔到我哋目前嘅董事局有需要增加新嘅成員。主席，為咗公司發展，應該廣募人才，咁先可以做大我哋公司嘅實力。以我公司有少少嘈。我哋有衛生董事。等陣啊，各位觀眾。既然大家意見唔一致，咁我哋就好啦。就黐埋我度啊！贊成個數通過。多謝各位嘅支持。歡迎宋小姐加入我哋嘅董事局。佢有台灣人嚟嘅。台灣人嚟嘅，呢兩個都係台灣人嚟嘅。跟住落嚟進入。拍緊片啦，係你應該唔知啦，我台灣人嚟嘅。就算我要講咧。目前我哋公司已經漸漸上咗軌嘅，股價亦都非常之。佢要上鏡，我拎機。健康嘅考慮。好啦。宣布。睇下佢間屋企，我而家做佢屋企嘅。好。佢哋玩 PVP，我做拍片嘅。有子華同志華呢啲年我睇下佢哋啦。佢哋公司將會充滿活力，嚟迎接市場嘅挑戰。你想唔想知我轉裝個朋友點解有啲泡泡喺度？呢啲就係手機 Minecraft 指令打出嚟嘅藥水效果。而家佢嗰啲咧係生命回復，我都識嘅，我教佢嘅啫。佢仲有啲指令唔識嘅，我乜指令都背熟晒㗎啦。如果你哋想玩呢個 server 嘅話咧，就俾 like 啦，留言話你想玩啦，跟住咧跟住留低你哋嘅 Minecraft 名啦。呢個 server 應該唔會刪嘅，因為咧個 server 唔係我嘅，個 server 我個 friend，第二個 friend。我都贊成。好啦，好，今集到呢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